多時醫生講呢啲嘢咧，就覺得麻麻地㗎。因為醫生第一係冇乜時間，第二咧就係醫生講嘅嘢咧，好多人都唔講咗，等於冇講㗎。講咗你都唔明嘅，因為尤其是啲 surgeon 添啊，家庭科嘅醫生咧係會好啲，因為你慣咗係需要做多啲呢啲嘢。如果你睇一啲專科嘅醫生咧，佢哋根本亦都係大家嗰個接觸嘅環境唔同啦，佢哋講啲嘢咧係好多時咧係病人未必會明嘅。佢好努力嘅，佢即使好好人，好努力嘅同你講，你都未必明嘅。咁喺嗰個情況之下，你真係想了解咧，你應該用其他嘅資源，就係保險公司有好多呢啲資源可以用嘅 ，case manager 啊，啲disease management 啊，diabetic educator 呢類，你就係喺保險公司裏邊要求佢哋揾人同你講，同你特別嘅解釋呢啲嘢。間保險公司法例規定都要有呢啲服務嘅，但係華人咧係絕少用嘅。咁嗱又好坦白講，呢度啲華人嘅 IPA 咧，亦都做得麻麻地嘅。咁但係咧，佢哋之所以做得麻麻地，就係因為冇要求啊，冇人真係逼佢用，亦都冇人投訴。如果多啲人用呢啲服務，佢做得唔好嘅話，你又投訴下嘅咧，佢哋就會做好啲嘅。咁樣咧，呢一個係有好多其實喺尤其是喺 nurse 同埋 public health 方面咧，佢哋係訓練好多人係做呢啲嘢嘅，係向病人解釋到底病人嘅要知道啲咩嘢。咁你盡量係要善用呢啲資源，而呢啲資源咧係保險公司提供嘅，而唔係醫生提供嘅。因為醫生係冇另外收錢提供到呢啲資源嘅，係保險公司佢哋係收保費嘅時候咧，係包埋呢啲資源提供嘅。你唔用咧，你益佢嘅啫。仲有一樣嘢就係，而家網上好多資料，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假資料。我成日都睇 YouTube 嘅，咁睇下啲人講啲咩醫療資訊嗰啲，半真半假，假嘅多過真嘅，實得好興喺度亂講嘅。咁大家只係可以呢樣嘢都冇乜方法去處理嘅，但係我真係可以講嘅就係大家要自己知道乜嘢資料係真嘅，乜嘢資料係假嘅啦。好不幸嘅係講中文嘅 YouTube 啲資料嘅咧係假嘅多過真嘅，好多時就係賣嘢嘅，叫你買乜咩補品啊、保健品啊呢樣嗰樣嗰啲，凡係叫親你買嘢嗰啲咧都小心啲㗎啦嚇。唔叫你買嘢嘅，可能就多少少。我以前都錄過好多 YouTube 講呢啲嘢，但係呢幾年因為時間關係就少做咗啦。咁即係大家盡量嘅係揾一啲信得過嘅資訊嚟睇咯，就唔英文嘅資訊係多好多嘅，正確嘅，但係中文嘅係的確係少啲嘅。好啦，另外你要點攞資料咧？每一個病人都有權係攞自己嘅病歷，病歷係病人嘅，病係跟住你嘅，唔係醫生嘅。加州法例，任何人都有權去攞自己嘅資料，呢啲資料好重要嘅，因為你譬如你搬屋啊，或者你轉醫生啊咁樣咧，你唔使重新做過晒啲嘢啊，你可以將啲資料俾你新嘅醫生，佢可以知道你發生咩事，甚至你搬去第二度，可能將來你或者仔女去咗第二個州，佢又要你過埋去住啊咁樣，你要去到嗰度揾到第二個醫生。你食開啲咩藥啊嗰啲，呢啲資料係好重要嘅。點攞咧？加州法例就係你要填張表，你要書面提出啦，你自己就寫個要求就得，但係個個診所都有表俾你填㗎啦。填咗個表，另外咧要俾少少嘅行政費用。行政費用幾多咧？法例規定每一頁最多2毫半紙，同埋加埋幾蚊嘅手續費。佢冇呢個合理嘅行政費，但係冇講幾多合理嘅，通常係10元8塊啦。不過如果你個記錄好長嘅咧，你都可以2毫半紙一頁，你印100頁你都幾廿蚊啦。但係大部分嘅診所而家都已經有電子醫療記錄㗎啦。電子醫療記錄咧就唔使收錢嘅，因為淨係撳一撳咁 generate 個 file 出嚟抌俾你，email 俾你或者係你擺個 USB 嗰度嗰啲，咁佢唔收你錢嘅，係唔可以收錢嘅。仲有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就係。呢個或者對大家都未必適用嘅，但係如果有陣時有啲人要申請福利，特別係傷殘嘅福利咧，你係唔使錢攞到嘅。不過你攞咗之後咧，如果你申請成功咧，咁你就要交翻錢俾醫生。咁呢樣嘢好少發生嘅啫，我即係遇過一次。有一個病人要咁，律師問我攞，又唔肯俾錢，咁我 OK，咁你如果申請成功你就俾啦，咁最後不了了之。咁醫生收到之後咧，係要喺15日之內俾你嘅。如果佢15日係工作天咧，即係3個禮拜啦。
如果佢唔俾你咧，佢係犯法嘅，你可以投訴佢嘅。醫務委員會咧會係揾佢傾下偈嘅。好啦，跟住呢樣就係、如果你醫生叫你去攞啲咩服務，咁你又攞唔到，譬如醫生叫你睇個專科，你又睇唔到喎，或者醫生叫你去照，你又照唔到喎，或者你攞藥你又攞唔到喎，咁有啲咩可以做咧？呢樣嘢咧係特別影響到好多人嘅，所以要詳細啲講下。第一樣嘢，好多人投訴嘅，我約唔到醫生喎，個家庭醫生叫我睇個專科，但係咧我揾專科咧，我揾好耐都冇專科醫生睇我喎，咁點啊？或者係講個預約呢個1年後、半年後喎，而家呢樣好常見㗎，美國係唔夠醫生嘅，大家都知㗎啦，唔夠醫生，所以你想睇醫生嘅話咧，你未睇過去咧，你預約咧係隨時等1年半載嘅，尤其是有一啲熱門嘅專科。有咩要睇下你嘅保險係咩啦？我諗大家好多都係長者啦，所以長者係你就係用Medicare Advantage 啦，即係入醫療網嗰啲啦。一係你就用傳統嘅 Medicare 啦，Medicare 加埋 Supplement 啦。一係咧就係、如果有啲可能仲做緊工嘅，或者公司都會有啲保險俾都唔定啦。咁要睇下你用咩保險。如果你用嘅係 PPO 或者 Traditional Medicare， 即係你唔使轉介嘅。好多人話俾你知嗱，你買呢個保險啦，唔使轉介㗎，唔使等佢批准㗎，你中意睇邊個醫生都得㗎，冇錯。你中意睇邊個醫生都得，如果係收你嘅話。開頭已經講過啦，醫生係冇責任係收一個新病人嘅。如果你同嗰個醫生未睇過去嘅，佢係冇責任睇你。而家咧隨時揾啲專科醫生等1年半載嘅，心臟科又好，邊科都好啦。咁嘅話，你係冇符㗎。咁你要做啲咩嘢咧？就係、你要知道你睇邊一個專科嘅話咧，你每年你首先揾到一個醫生去睇你每年最少睇佢1次。因為法例你1年唔睇佢咧，佢就可以當你新病人嘅啦，佢就唔需要再即係當你係睇開嘅病人咁俾你嘅啦。但係如果你同佢已經有一個關係嘅，叫做 established relationship， 你已經係佢嘅病人嘅話，你就要翻去覆診咧，佢就需要咧係喺短期之內咧係定時覆診嘅睇你啦。咁樣咧，你先就可以一路 keep 住每年最少1次，到你真係有需要嘅時候咧，佢就需要俾 appointment 你啦。所以如果你用呢種保險嘅咧，你個醫生就算你冇乜事都好啦，你都每年翻去揾佢傾下偈，睇佢1次，嚟到保存住呢個關係。等你有需要養兵千日，用在一朝。到你有需要嘅時候咧，就唔使等幾個月先去睇到佢。另外咧就係、即使你係用 PPO 保險，你都應該有一個 primary care physician， 有一個家庭醫生。通常嚟講，如果醫生出頭幫你揾咧，係快好多揾到嘅。我都做好多呢啲啦。你發覺個病人有需要，咁你話我有我自己嘅網絡朋友啦，當然就係拍膊頭，打個電話，我有個病人好大件事喎，唔等得嘅喎，你可唔可以點啊？通常嚟講咧，1-2日之內都係做到嘅。當然醫生唔可以個個人都係咁做。如果你個個人都係咁做咧，咁就真係冇用嘅。呢啲狼來了故事啊！但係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咧，你嘅 PCP 肯幫手咧，亦都係可以好快嘅幫你揾到呢啲醫生嘅。不過你就唔可以決定揾邊個啦。有陣時要睇下邊個得閒啊，咁樣咧就即係 hit or miss 啦。咁但係呢個係你如果唔 PPO 或者係 traditional Medicare、Medicare supplement 嘅時候，你需要做嘅嘢就係保持住一啲專科醫生嘅關係，每年最少睇1次。咁樣喺你有需要嘅時候咧，你先至可以翻去容易嘅睇到佢。咁喺加州啦，我諗大部分嘅長者都會用 Medicare HMO 啦，用醫療網，用呢個 HMO 有家庭醫生要轉介啦。呢樣嘢其實係好啲嘅，因為法例規定醫療網保險公司係需要幫你揾醫生，而且咧有一個限時嘅。法例規定每一個醫療網，如果你要睇 PCP 嘅話咧，佢10個工作日之內要睇你。如果你睇專科啊、化驗啊嗰啲咧，係15個工作日。咁個保障咧係大好多嘅。不過有一樣嘢好要留意嘅就係、呢個係對醫療網對保險公司嘅要求，唔係對醫生嘅要求。所以你唔可以對一個醫生話：喂，
法例規定你15日之內要睇我喎，你15日之內俾個預約我。醫生咧係唔受呢個法例限制嘅，係醫療網受呢個法例限制嘅。換句話講咩咧？譬如你個家庭醫生叫你而家你要去照個 MRI 睇下你個腦有冇事，你咁咧佢就轉介咗你去某一個 MRI 嘅嗰個診所啦。嗰度就話我哋下個預約咧係3個月之後。咁你就唔可以同嗰個診所話喂，唔得喎，醫療法例話你15日之內要睇我嘅喎。法例限嘅係醫療網，唔係診所。你要做咩嘅係你要 call 你嘅醫療網，叫佢喂，我要照個腦，而家你轉介我去呢個咧，要我等3個月，唔該你同我揾過個係15日之內係睇到我嘅。佢係有法律責任要幫你揾嘅，不過佢就唔保證邊一個診所啫。總之喺合理範圍之內揾到一個診所15日之內肯睇你嘅咧，佢就符合到呢個要求。好多時你要做嘅亦都係呢樣啫，尤其是有啲發炎啊要照啊咁嘅嘢。咁大家咧就要所謂 give and take 啦。你如果話堅持我一定要睇嗰個醫生，一定要去嗰個診所嘅咧，咁就對唔住啦。嗰個醫生嗰個診所冇時間就冇時間㗎啦。但係你叫醫療網幫你揾咧，佢係有法律責任要幫你揾嘅。咁有陣時有啲嘢好急嘅咧，你都唔可以咁選擇話去邊度睇邊個醫生嘅咧，你就要打電話俾你嘅醫療網，係加猛嘅熬佢啦，係要狂熬㗎啦。佢開頭可能話俾你知啊，點解叫好多時候會教你叫你個家庭醫生再做個轉介啦，係完全多餘嘅，因為呢啲嘢唔係家庭醫生控制到嘅。你要同佢講唔係喎，根據法例呢個唔係家庭醫生嘅責任，呢個係你哋嘅責任，你同我揾。咁你嘈下咧，佢就會幫你揾到㗎啦。呢樣嘢係要識嘅。好不幸嘅就係呢個制度就係咁㗎啦。你唔嘈佢咧，佢就同你打太極，就叫你翻去揾你個家庭醫生度再做個轉介，你又等3個月。你又話邊個醫生，你又等3個月，你只有係不斷嘅係逼佢嘅啫。係佢哋嘅責任嚟嘅。第二樣嘢，亦都係呢個其實就係 Wendy 有一次，唔係 Wendy 定係佢妹妹我唔記得，係問我嘅嘢啦。喂，有人去攞藥攞唔到，咁點啊？我自己都遇過呢個情況啊。去藥房度攞藥，藥房話冇喎，醫生冇發個藥單過嚟喎。以前睇醫生咧，大家都記得啦，醫生寫張紙俾你，你攞住張紙去邊度執藥啊？而家加州法例就係全部要做電子處方，所以就冇咗嗰張紙㗎啦。就係你睇完醫生話你邊間藥房，咁你就打去咗㗎啦咁。去到藥房咧話收唔到喎。咁啊，於是咧口同鼻拗。你要做咩咧？第一就係雖然醫生做電子處方，你都應該叫如果你喺醫務所嘅話咧，叫醫生俾翻個確認你，俾翻張都印翻張嘢俾你，證明佢係送咗嘅。如果就咁去refill 嗰啲咧，係就咁係開翻藥俾你嗰啲咧，你冇上過診所嘅咧，大部分系統而家係會 send 係會發一個信息俾你個電話嘅，就係話醫生已經開咗藥㗎啦，你自己去啦咁樣，咁你揸住嗰樣嘢走去藥房嗰度，咁就唔使拗啦。咁樣咧，藥房嗰啲人咧又好抵死嘅，尤其是嗰啲大型嘅連鎖藥店啊 ，Walgreen 啊、CVS 嗰啲，永遠就係話俾你知醫生收唔到。我一知我直情就拍台鬧人，我好拍台鬧人嘅，尤其是遇咗呢啲人夾硬喺度亂講嘢。我開咗一啲藥俾我媽媽。我媽媽有事咁，佢有佢自己醫生嘅，不過有啲小事咁，我開咗藥啦。去到佢話叫我1個鐘頭，我第一次就話1個鐘頭後你先翻嚟攞啦。OK， 我哋做唔切咯，冇問題，1個鐘頭翻嚟。1個鐘頭翻嚟，我話俾你知，醫生冇開過，冇話收唔到啊，醫生冇開過，我就拍台咯。我就係開藥嘅醫生，跟住喺我開藥嗰個軟件喺我電話裏面都有嘅，電腦又有，電話又有。我幾點鐘 send 俾你嘅，有晒記錄。我要見你個藥劑師，我就話我要發個正式嘅投訴。我係代我嘅 colleagues，代我啲醫生嘅朋友去投訴你。你做錯嘢、做漏嘢，唔好賴醫生。如果你話我仲未做得切，再等多10分鐘，我冇問題，我明白大家都忙嘅。你第一次過1個鐘頭翻嚟，1個鐘頭翻嚟，你話俾我知未做好，我都冇問題。但係你而家咧就叫醫生食死貓。
我就唔會引呢啲嘢嘅。咁有冇炒去有啊？有冇俾人教訓啊？唔關我事啦。咁啊唯有即刻就俾我啦。但係呢樣嘢咧又係我已經講過，美國呢個系統裏邊咧，你唔爭咧就當你係廢嘅，所以係自己爭取。咁所以如果去到藥房話收唔到喎，你就話唔係喎，醫生已經發咗佢嚟喎，呢個係個記錄，你個系統出問題唔關我事。OK， 咁佢就會做俾你嘅，佢知道你識嘢咧，佢就會做俾你嘅。另外一個攞唔到藥，好多時嘅就係話我哋冇貨喺度啊，咁呢樣嘢冇得講啦。佢有啲即係唔係咁普通嘅藥物，可能會冇貨嘅。咁如果你唔係即刻要嘅咧，你等一兩日，有陣時你食開啲藥要 refill 嘅咧，等一兩日係冇問題嘅，咁咪等咯。咁佢會同你 order 咁啊，一兩日，通常一日到啦就會送到翻嚟㗎啦，咁咪攞咯。咁一日後翻嚟攞唔緊要啦。但係如果有啲藥係即刻要嘅，你病緊嘅喎，叫你等我冇貨喎，咁點咧？連鎖藥房咧，佢可以做一樣嘢，就係佢可以喺電腦裏面撳到邊度有，咁佢就幫你撳啦。譬如 Walgreen 話呢間冇嘅，喺隔離隔幾條街邊間有咁，佢就會同你做，就同你將你個藥方傳咗過嗰邊，佢同你留低，咁你要過去攞啦。咁但係通常嚟講都係附近嘅啫。我試過好多次嘅，因為 Walgreen 啊、CVS 啊嗰啲咁多咧，你過兩條街有一間咁點都有嘅。有啲獨立嘅藥房咧就煩啲。我唔係話獨立藥房唔好啊，獨立藥房好多時個服務係好好嘅。我同以前同幾間獨立嘅藥房咧都係做得好好嘅。嗰啲藥劑師係真係好幫人嘅。但係一上冇貨，咁佢冇貨就冇貨㗎啦。咁點咧？你咧就要自己去問下另外一啲獨立藥房邊間有貨啦。咁跟住你首先問邊間藥房有呢隻藥，問到啦，你就間藥房將個處方轉過去。有啲好人嘅獨立藥房嘅藥劑師咧，係會同你做呢樣嘢嘅，但係唔係佢嘅責任嚟嘅。佢幫你係人情，唔幫你係道理。連鎖嗰啲咧，佢哋就會做啦，因為都係自己公司做生意啫。獨立嗰啲去幫你轉咗去度，咪即係俾咗啲生意人你咁，所以幫你係人情，唔幫你係道理。但係都好人嘅係會幫你，有啲普通嘅或者唔幫或者冇時間幫咁樣，就係你自己去揾邊間藥房有呢隻藥，然之後咧你唔使再翻去揾醫生㗎啦，你就揾間藥房將個處方咧係重新嘅轉過去就得㗎啦。咁就呢個係你攞到藥就可以肯定攞到藥嘅方法。另外一個攞唔到藥嘅原因咧就係話，保險唔包喎，呢隻藥保險唔包喎。咁保險唔包咁咪點咧？你可以問下，如果保險唔包，我自己俾錢俾幾多啊？你要留心嘅就係好得意㗎，啲藥物嘅價錢。一隻藥 Crestor 係一隻好常見嘅膽固醇藥。如果你自己俾現金嘅話咧，你睇唔同嘅地方 ，Walmart 264蚊，呢啲都係90日唔係30日啊，係咪？30日 ，Walmart 260幾，Walgreen 260幾，全部都係200幾蚊。但係同一隻藥，如果你用呢個 generic version，就係呢個唔係正廠嘅副廠嗰啲咧，11個幾。所以你自己俾11個幾嗰時嘅 copay 都唔止啦。咁所以如果佢話保險唔包啊，你就唔好咁快嘅就走人字。你要問下，咁我如果攞 generic 幾多錢啊？11個幾啊，好多人都俾得起啦。仲有就係你可以用呢個 coupon 嘅嚇 ，coupon 即係其實網上有好多呢一啲咁嘅 coupon 咧，你用嚟買咗咧平好多咁，你見到個價錢。另外咧，你都可以問就係，如果呢隻藥真係好貴喎，譬如200幾蚊呢隻藥，如果冇 generic， 咁我可唔可以用另外一隻藥嚟代替咧？好多時啲藥咧就有成日講嘅就話，好似你飲汽水百事同埋可樂嘅分別，咁有少少唔同，但係咧其實嗰個功效大致上差唔多嘅。呢度已經話俾你知，可以代替嘅藥價錢幾多？呢度260幾，另外嗰啲藥可能係咩9個7毫3啊，貴啲嘅都係21個幾，18個幾，係可以代替嘅。咁你可以叫佢就係、佢可唔可以問醫生？藥劑師可以打電話同醫生講，喂，嗰隻藥好貴喎，你可唔可以用第二隻去代替啊？咁如果醫生話得嘅咧，你又可以換到藥㗎啦。就唔好話藥房話俾你知保險唔包，咁你就走人。
如果你隻藥可以等嘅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隻藥係唔等得嘅，真係要嘅，有好多方法你係可以攞到平好多，或者係即時攞到藥嘅，所以你要識得點樣去攞，而唔係佢話俾你知我唔包啦咁就走。試過一個例啊，今年年初嘅例啊，唔係加州嘅病人，有一個病人喺第二個州度，哮喘，去到咁我話保險唔包喎，咁佢走人，跟住幾日之後冇藥食就死咗。咁我查過嗰隻藥，如果佢自己買都好平嘅咋，但係我唔識問。佢唔識問，咁啊話俾你知保險唔包，咁佢啊攞唔到藥，冇哮喘藥，咁過咗幾日咁就死咗。報紙都賣得好，即係又鬧啲保險公司衰啦。但係呢樣嘢其實唔關保險公司事嘅，因為有代替嘅藥，有平價嘅藥，佢唔識得用。咁但係咧美國好衰嘅就係冇人，即係跟藥房唔幫佢。如果藥房幫佢冇事，藥房唔幫佢，於是咁就係出咗事啦。咁第三樣嘢都類似嘅咧，就係同醫生轉介差唔多嘅，就係如果醫生叫你一啲家訪護士啊，叫物理治療啊嗰啲，但係咧佢又唔嚟喎，咁點咧？同頭先一樣，就係 HMO 咧係有責任幫你揾嘅，你又係 call 你嘅保險公司，唔好 call 醫生啊，醫生冇符嘅，因為醫生叫人做嘢，嗰個人唔做咧，醫生係冇符，因為又唔係醫生俾錢佢嘅，所以醫生冇符嘅，所以你又係要嘈你嘅保險公司。如果 PPO 咧就比較煩啲嘅 ，PPO 呢樣嘢咧就我冇乜好嘅解決方法，所以咧我就大家又係即係你即係可以可能用定一啲先，或者係你要自己查下邊間係可以服務到你嘅，跟住叫醫生同你改啫。時間關係我諗我要講快少少啦嚇，就係第四樣嘢就係如果你覺得喺醫院裏邊俾人歧視咁啊點咧？嗱，歧視呢樣嘢係真嘅，我唔係話喺美國冇歧視嚇，不過咧，我可以話俾大家知，最歧視華人嘅係咩咧？就係華人嘅醫院，最歧視華人嘅就係華人嘅醫院。我做醫生啊，我行到去我睇見我都打火㗎，又係大家只係要爭取。不過即係講真，呢個世界好現實嘅，如果你人在砧板上，你就唔好咁大聲字。呢樣嘢講真㗎，如果你喺醫院裏邊，你要小心嘅我唔係叫大家忍氣吞聲，而係你需要做啲嘢。但係咧，當你人在砧板上嘅時候咧，就唔好嘈得咁緊要字。到你有機會嘅時候咧，你先至好係做嘢。咁咩叫歧視咧？就係大家都知㗎啦，因為國籍啊、種族啊、宗教啊嗰啲嚟到唔理你，俾啲差嘅服務你，呢個歧視啦。最好嘅方法就係每個時候你有一個 advocate，有一個代言人喺你身邊，嗰個人係要識嘢嘅，屋企人又好，朋友又好。如果遇到呢啲問題嘅話咧，你駁翻轉頭咧，我哋驚㗎。即係當佢做錯嘢嘅時候，你就唔好同佢講，你同佢講冇用㗎，你就即刻叫佢上司出嚟咯。或者每間醫院都梗有一啲有一啲公關啊嗰類嘅人咧，直接向嗰啲人投訴過之後咧，佢會，但係呢個人咧要時時喺度睇住你喎。如果剩翻你喺度嘅話，咁你個 advocate唔喺度咧，你啊衰㗎咯，你又係你單對單嘅話，你俾佢做乜你都唔知㗎喎嚇。而事後咧先係投訴嘅時間，咁投訴俾邊個咧？你有好多唔同嘅組織你可以投訴嘅，政府嘅又有，私人嘅又有。呢啲咧醫院係驚㗎，因為你投訴嘅話咧，佢哋係影響佢哋嘅評分，影響佢哋以後攞合約，影響佢哋做生意㗎。咁但係咧，我哋係需要行使呢個權利㗎。如果唔係嘅話，人哋歧視你，你就忍嘅，你唔出聲嘅咧，只係會係令到嗰啲人越嚟越惡㗎咋。係好激氣一樣嘢，最歧視華人嘅就係華人嘅醫院同埋華人嘅員工。咁大家可能有經驗啦嚇。That's life。好啦，最後一個題目就係、如果你受傷，你醫生做錯嘢，或者醫院做錯嘢，護士做錯嘢，咁有啲咩權益咧？權益就係你可以得到合理嘅賠償。唔同喺中國咁中國咧就係、我知道中國個制度咧係好對立嘅，於是病人咧就會喺醫院裏邊嘈嘅，成日就係拉橫額啲醫霸咁嘈嘅。咁香港咧你衰咗就衰咗，你冇得投訴嘅，醫管局嗰啲投訴冇用嘅。但係美國咧就係一個叫大家叫 advocate system 大家係對立嘅，但係咧個制度係幾公平下嘅。你覺得做錯嘢咁你就可以去投訴，你都可以攞到賠償嘅。
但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則，大家要明白嘅就係、一個唔好嘅結果唔代表有人做錯嘢。譬如你做手術，做完手術之後你都唔好嘅，或者你做化療有癌症，做咗化療都唔好嘅，仲衰咗添。呢樣嘢唔代表醫生一定做錯嘢嘅，因為做錯嘢咧，唔係因為做啱晒啲嘢你都可能錯嘅。醫療問題就係、我哋個個都係人都會老都會死嘅，就算醫生做嘢做得完全啱晒嘅，你都可能個結果唔係咁好嘅，可能開完刀之後你都係會發炎嘅，你都係會感染嘅，俾咗藥你食，你食咗都唔好嘅。咁呢唔好嘅結果唔代表一定醫生做錯嘢，所以要分清楚到底乜嘢係啱，乜嘢係錯。咁到底點為之醫療失誤咧？係有4個條件嘅，就係、醫生咧首先要對你有責任先啦。譬如頭先講，如果個醫生都冇睇過你嘅，譬如而家突然間一個人跌低，咁我唔理佢啦嚇，咁哇你都冇理，你係醫生你唔理我，咁我都冇責任理你，咁你告我，咁冇得告。所以首先就係個醫生要對你有責任先。第二就係、個醫生要做錯咗啲嘢，佢要違反咗佢嘅責任。第三就係咧，佢呢樣嘢咧同你嘅傷害有個因果關係嘅。第四樣嘢就係、佢有傷，你一定要真係受傷先嘅。譬如佢做錯嘢，但係你冇傷害嘅，佢開錯藥俾你，開錯咗隻藥俾你，但係你食咗嗰隻錯嘅藥，你都冇事嘅，咁樣你都係冇得告嘅。咁呢4樣嘢咧，我唔詳細解釋啦，因為呢啲係法律上嘅概念。咁如果你有需要嘅時候咧，你揾律師我就會慢慢同你講。我想講下個程序點樣樣，就係、如果你覺得你係俾醫生做錯嘢傷害咗，你會做啲咩咧？首先就係你揾一個專業評估，你攞晒啲記錄。頭先講我點樣攞記錄啦，俾一個律師或者俾另外一個醫生嘅評估，係咪真係做錯嘢先？如果你冇做錯嘢嘅，你冇得告。如果發覺真係有啲嘢做錯咗喎，咁你先有得告。跟住咧，你要喺一個叫追溯期，唔係話今日做錯嘢，你100年後你先去告，或者10年後你先告，唔得嘅。加州法例就係、你發現嘅傷害1年之內，或者係最長唔可以多過事發3年。點解咧？譬如你今日睇我做錯嘢，你唔可以4年之後先至告我 ，OK？ 你唔可以4年之後先至告我，因為最長3年。但係如果你今日睇我，譬如我同你打針，我打錯針打錯藥，你知道我打錯藥㗎啦，你就唔係等3年啦喎，你最多就可以等1年，因為你知道嗰個傷害咧，你已經知道我傷害咗你啦，你只係等1年。除咗就係細路仔咧有少少唔同，細路仔就係發現傷害嘅3年就唔係1年，或者8歲之前。咁不過如果你去嘅政府嘅醫院或者診所咧，你就得6個月嘅啫。同埋喺你過去之前咧，你要俾6個月嘅時間去通知佢。咁如果真係有咁嘅事發生咧，你揾律師嘅話咧，律師就會同你計呢啲㗎啦。但係總之就係盡快，一句講晒，盡快，唔好拖，唔好話我開頭我唔知乜事喎，我唔知有冇事喎。你覺得可能有問題，你攞晒記錄去俾人睇一次先，係咪真係有機會錯咗先？好啦，咁可以賠啲咩俾你咧？醫療失誤嘅賠償可以好犀利嘅，因為有3種。第一樣嘢就係金錢損失，譬如佢開錯藥你食咗，跟住你肚痛，咁你又再去睇醫生，你又再俾醫藥費，嗰係金錢損失啦。你翻唔到工，因為做錯嘢你翻唔到工，你冇咗收入，呢個係金錢損失啦。第二樣嘢就係呢個痛苦嘅賠償pain and suffering 譬如你係痛佢做錯嘢，令打錯針，令到你手痛咗幾日，咁呢樣嘢係一個叫 pain and suffering 啦。第三就係懲罰性賠償，呢個醫生錯得咁離譜嘅唔止你痛唔止係你損失咗錢我直情要罰佢好重嘅，等佢以後唔好再錯。係咩咧？譬如割錯，成日都睇過割錯咗隻腳嗰啲。嗰啲有乜理由？人哋明明係左腳有事，你割咗右腳咁樣，咁呢樣嘢係懲罰性嘅賠償或者做啲嘢做得咁錯嘅，咁呢3樣嘢都係可能係有賠償嘅。咁咩人可以告咧？病人自己可以告啦，或者病人嘅代表可以告啦。父母可以代表未成年嘅仔女啦。如果病人不幸係逝世嘅，佢嘅直系親屬都可以告啦。病人嘅直系親屬同病人代表告嘅係2樣嘢嘅。如果病人過咗身，病人嘅代表係可以告翻病人死之前受咗苦，譬如有個 pain and suffering 嗰個係代病人去告 pain and suffering。病人嘅親屬可以告咩咧？就係、譬如有一個未成年嘅仔女，佢可以告嘅係話我冇咗爸爸，係我自己受苦，就我爸爸痛啦，
係我因為冇咗爸爸嚟到受苦，所以咧我亦都可以告你。因為太太可以話我冇咗老公啦，我冇咗人陪我啦，我呢個 loss of companion 係可以告，係真係可以告啊。咁總之如果要告人嘅話，你梗係乜都告晒啦，咁你先可以攞到最多嘅賠償啦。不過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呢個係最後一樣我要講嘅嘢，大家都係留意嘅就係，而家好多我諗好多人都係用醫療網㗎啦，醫療網每一個服務都要係攞去預先批准㗎啦。呢樣有一個係好大美國好大嘅漏洞，就係如果你申請做手術，醫療網話我唔批，而結果你係受咗傷害，你係冇得告係醫療失誤，你只係可以告最多告嘅咧就係你合約上嘅損失啫。即係話，譬如醫療網叫你去照 MRI， 唔係醫生叫你去照 MRI， 醫療網話我唔批，唔俾你照 MRI， 結果你因為唔照 MRI 而出咗事，譬如你個骨係裂咗嘅，但係你唔照 MRI， 你唔知道咁樣，後來咧你係又痛又係有好多嘅損失，你去告醫療網唔批准你照 MRI 咧係告唔入嘅，佢唯一賠翻俾你嘅就係 MRI 嗰張 MRI 值幾多錢 ，which is 1000幾百，其他所有嘅嘢係告唔入嘅。呢個係目前制度上一個好大嘅漏洞。咁呢度點保護自己咧？就係、你唯有可以做嘅就係、如果醫生話俾你知，你真係要呢樣嘢喎，醫療網唔批，你俾現金去做咗先，然之後你先告你嘅保險公司醫療網攞翻嗰個測試嘅錢。呢樣嘢係你唯一可以做，可以保護到你嘅嘢。呢個係一個我知點解有個咁嘅漏洞，但係咧點樣去彌補咧？而家係冇辦法彌補嘅，唯有就係大家自己執生㗎咋。如果醫療網唔批你，而你衰咗，佢係連賠都唔使賠俾你嘅。你唯有就係自己保障自己，俾錢做咗先，然之後先最後你唯一即係可以攞翻你使咗嘅錢，嗰個 procedure 嘅錢，其餘嗰啲你係告唔翻嘅，好不幸嘅呢樣嘢。咁今日我要講嘅咧就係因時間關係，或者大家都肚餓食飯嚇，咁就係咁多。咁我可以答少少問題嘅，如果大家唔係趕住食飯嘅話。下個禮拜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可以先俾 Wendy 會俾我，咁我就會同大家嚟到希望可以解答。下個禮拜就特別講同錢有關嘅嘢啦。OK， 咁大家有咩問題可以隨便咁問咧？而家因為嗰個digital 個medical record 咧係幾多年㗎？冇幾多年㗎，係你睇咗個醫生10年，佢10年都俾晒你㗎。咁譬如20年、30年。咁咪20年、30年俾晒你咯。有一齊咁樣。醫生嘅記錄咧，喺做醫生嘅時候記錄係唔可以刪除嘅。到佢退咗咧，真係7年。如果譬如我做咗已經多過7年啦，咁咧你就再攞唔翻你嗰陣時嘅記錄㗎。不過我有嘅，其實你問我咧，我可以俾到你嘅。我冇責任俾你啫，我冇法律上嘅責任俾你，但我係有嘅，我會俾到。如果有病人問嘅咧，我係俾到佢嘅，佢揾到我嘅話有。咁如果你係睇緊個醫生，譬如你跟咗佢20年嘅，佢20年都會俾晒你嘅。你問佢攞嘅時候咧，你可以話我要1年，我要10年，我要晒。如果佢收錢嘅話，佢就係逐頁計啦。你20年嘅，咁你咪每一頁25個先咁啊，一路噶啦。係之前嗰啲可能冇電子嘅，佢唔係用咗20年電子嘛，可能過5年先用電子啊嘛。之前嗰15年佢咪逐頁同你計都可以，跟住最後嗰5年佢咪唔使錢咯，電子嘅。Living Trust 同埋 Living Will 有咩唔同 ？Living Trust 咧，Living Will 係講你嘅意願係咩嘢？Living Trust 唔係醫療，唔一定係醫療方面嘅，係你啲錢點分啊嗰啲噶嘛。你個信託係管 Trust 係管信託多啲噶嘛。Living Will 就係你話喺我唔可以做，我已經唔再清醒嘅時候，到底我嘅意願係咩嘢？我要唔要洗腎？我要唔要做插喉？我要唔要做輸血？我要唔要開刀？呢個就係你個 Living Will 裏面講嘅嘢。我嘅意願係咩嘢 ？Trust 係同錢有關嘅。順便講下啦 ，Living Will 係冇法律效用嘅喎，唔好以為你寫咗個好似遺囑咁寫咗就有法律效用喎。Living Will 係冇法律效用，醫生唔使聽嘅，可以唔聽嘅喎。點解咧？因為 Living Will 你可以要求一啲好唔合理嘅嘢，譬如你 Living Will 話我一定要你唔俾我死，
我一定要你，我要換心，你就揾個心嚟俾我換；我要換腎，你揾個腎嚟俾我換。你可以咁寫㗎，醫生做唔到㗎嘛，咁佢唔使聽你㗎。呢個係你嘅意願，你話俾醫生知你想點，99.9% 佢都會聽，因為你係話我唔要插喉，我唔要做乜，我唔要做乜，佢會聽。但係咧，法律上佢唔係一定要聽，因為佢未必做到嘅。你唔可以話我唔要死㗎啦，咁樣咧，我點可以唔俾你死啊？Advance Directive 係咪即係一樣係 Living Will？ Advance Directive 就係 Living Will 嘅Living Will 係 Advance Directives 嘅一種。Advance Directives 咧係一個 generic 嘅 terms， 就係話我預先講低我嘅意願係咩嘢。有幾個方法做 Advance Directives 嘅，係預先話俾人知點做啊嘛。Living Will 係其中一種工具。除咗 Living Will 之外，你都可以用一個 Durable Power of Attorney 啦，就係話我委託一個人，我預先委託一個人，當我唔可以再講嘢嘅時候，我講啲咩嘢，亦都係 Advance Directives 嘅一種。所以係 As Directives 咯，係有好多個方法嚟到做呢個指示。頭先第三種就係 Post P-O-L-S-T， 呢種係另外一張表格。呢張嘢咧係有法律效用嘅，醫生簽嘅，但係嗰個範圍咧就少好多嘅，亦都係一個 Directives。當你入醫院嘅時候，你嘅 DNR order 嗰啲亦都係一個 Advance Directives， 就係話當我心唔再跳嘅時候啦，我要唔要你電翻着我啊嗰啲，亦都係 Advance， 亦都係一種預先嘅 Advance， 即係話我預先指示人點做咁解啫嘛。有好多個方法可以咁做，有好多工具可以咁做。係。呢個我想問咧，個 Power of Attorney 咧，你係咪即係recommend only one person？ 譬如有4-5個仔女啊，咁係咪生一個？因為如果佢哋都 agree， 係啦，我自己咧就唔一定係一個，但係咧就唔好係雙數。因為如果你可以嗱，你唔好話 unanimous， 睇你嘅意願啦。如果你話有5個都要同意嘅咧，咁一個唔同意就係有所謂否決權啦。你可以話我委託3個，佢哋係多數服從少數。你話2個咧就冇咗呢個，即係死拗咁咪點咧？咁啊搞唔掂啦。咁亦都係咪一次過委託3個咧？唔係嘅，你都可以委託係叫 alternative 嘅，就係首先我俾個大仔做，跟住如果大仔或者有某一啲原因可能啱啱去咗第2個州啊，或者佢唔喺度嘅時候咧，就邊個做，或者係太太先，跟住太太到個仔，到可能第2仔點樣樣，係完全你自己決定嘅。我建議就係唔好雙數啫。如果雙數嘅咧，你就係啱啱遇著大家講唔掂數嘅咧，就唔知點啦。又唔好話要唔係唔好嘅，就係唔好話要一致同意嘅話有一個唔同意5對1，咁你都係否決咗，咁你又係否決咗啦。但係睇你自己點決定嘅。我個人認為咧就係我比較特別啲啊。我因為有一個咧做醫生嘅，咁我諗佢識嘢最多啦呢方面，所以可能佢做就會最適合啲啦。咁如果你屋企有一個屋企人係做醫療呢方面嘅，可能佢係識得比較多啲，做得一啲合理啲嘅嘢。但係 ultimately 嚟睇你即係邊個同你最夾咯，嗰個人嘅意願係要代表到你咯。我咧就係有2個仔女，所以我做測時嗰時候咧，我係女先，即係佢第一個嘅阿 B， 然之後就輪到個仔嘅阿 B 咁樣嘅，完全冇問題啊！係啦，咁所以好簡單，我覺得就係即係啦，你係咁 alternate 啊嘛，第一個先，如果嗰個唔做得啊，咁就到第2個。係啦，但係所以我覺得都2個都冇問題。哦，10個都冇問題啊！1、2、3、4、5、6、7、8、9、10排晒喺度啊，生咁多啫嘛。係。我哋好多謝黃醫生俾我哋咁寶貴嘅信息啊！我哋第2個就多謝大家。我哋而家咧就做一個結束祈禱，咁啊順便一齊食飯 ，OK？同你大家。